大家好，我係 Dr. 貓博士，天喺度啦，好開心，因為佢令到啲花全部都開啦，然之後暖啲啦，開始越嚟越。不過咧，另外一個唔好處咧就係比較濕潤，身體個反應咧就會容易攰咗啦，又因為多花就會有花粉啊、樹啊、所有嘅植物啊都開始係 full blown 咁樣嘅，咁就會帶嚟我哋人類咧就多咗一啲敏感啦，氣管敏感，譬如係一啲唔係一啲感染啦，可以係一啲乞嗤打乞嗤容易咗，或者鼻敏感啊、氣管敏感啊，又或者容易咗水腫啊，因為濕咧，所以啲容易咗攰啊，呢一類所有嘅問題喎。咁當然女士就更加係想貪靚，唔想有眼袋啊、面腫啊、水腫啊各方面嘅問題啦。咁所以今次咧，其實咧我之前都有介紹過啦。就係呢啲刮痧嘅石啦 ，OK 嗱，我自己都停咗一排嘅，但係因為啱啱咧又開始翻啦，因為咧又要減肥啦，又塊面好似腫咗啦咁，一用咧就即刻見效嘅。如果你係因為潮濕啦而覺得周身攰咧，有幾個方法就係用呢一個男男女女都做得嘅，而即時會感覺良好。用呢個刮痧石咧，無論係翡翠石或者係呢個玫瑰石都好啦。兩個咧，只不過睇下大家中意邊樣嘅啫 ，OK。咁但係咧，呢個好方便，又可以帶喺身邊啦，隨時都可以做得啦，又唔需要話要人幫啊咁樣嘅。咁第一，我會教大家咧就係嗰個因為嗰個潮濕天氣咧，令我哋嘅身體咧好容易攰啊。咁即係中醫嚟講咧係講個氣啦 ，circulation 咁嘅嘢啦。咁其中一樣嘢好簡單咧，就可以用呢個闊嘅肥面喺呢度咧。咁我哋就喺我哋嘅頸後邊咧就係咁刮落嚟，你中意刮幾耐都得嘅，咁咧就可以係同我哋個氣可以去通翻佢嘅，咁就係咁喺條頸度邊個位都得向下刮 ，OK。咁好啦，咁除咗呢樣咧，就係因為咧就係肥咗啦，咁同埋好耐冇做啦，咁所以我哋啲面部肌肉啊同埋個啲淋巴啊都容易會行得唔好啦，行得唔暢順，所以容易係儲水啊，顏色又唔靚啦，塊面咁。開始我已經做翻啦，咁我已經感覺良好，同埋佢好有舒壓嘅感覺嘅咁。咁其實又好簡單嘅，嗱呢度有一個丫叉，我就好中意唔使要做好耐嘅，咁我就會咁樣推上去，每邊你可以5至10下啦。咁跟住咧呢度咧，你呢度用呢邊或者呢度啦，咁就喺度呢度有啲淋巴嘅位嘅，咁你可以勾住個耳仔，咁然之後逐個喺度，好似一個 point 咁樣去輕輕力咁用啲陰力去喐一喐佢，耳仔後邊又係啦，咁兩邊都係咁樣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唔想水腫啦，我哋咧眼袋要毛咧，我哋就去壓，兩邊都係咁樣。咁你可以扶住中間咁樣個鼻梁嗰度啦，咁又係5下，但係唔使大力嘅，陰力咁樣，OK。咁跟住咧就係呢一個位啦 ，OK。我哋又係用丫叉咁套上去，咁好明顯地咧，你咁樣每邊做10下咁計啦 ，OK。咁然之後就呢度又係咁刮，又係用陰力咁刮，咁樣。咁視乎你有幾多時間啦。咁千祈唔好趕啦。咁通常咧，我一定咧就會按摩咗搽晒我啲去皺啊，然之後最後就搽我個 squalene 油啦。OK。咁 basically 咧，你會見到呢個就係 squalene 油同埋嗰個 anti-aging 嗰個 eye gel 啦。搽咗個 gel 跟住搽油啦。咁跟住我就按啦。OK。咁有時間多就按耐啲，因為都幾舒壓嘅 ，OK。咁另外咧就淋巴啦，呢度個頸淋巴啦。咁我哋可以咁樣啦，呢度跟住咧就淋巴定係向下咁樣，就先至可以由上而呢條頸側邊咁樣落咧，先至可以喐到嗰啲掉咗嗰啲污糟嘢，佢去通令佢流走咁樣。OK。咁跟住頸咧就當然可以咁咯，咁啦，咁。視乎你時間多或者少嘅啫，咁所以我中意夜晚黑嘅，夜晚黑冇咁即係臨瞓前做啦，咁而同埋你所以舒緩緊張嘅一日咁樣啦，你又可以咁樣打橫咁樣鬆咗條頸嗰啲好繃緊嘅
一日咁咯，咁又可以瞓得好啲啦咁然之後再刮頸底嘅頸呢啲全日幾時做都得嘅，咁所以係一個唔好唔記得咗用佢嘅一樣嘢嚟㗎。OK， 咁我哋各個鋪頭都有得賣㗎啦。OK， 多謝大家。